標標冷知識 Watch Hit。講到超薄機芯，唔知大家腦海有冇浮現一個品牌呢？今日我哋一齊走入伯爵嘅傳奇世界。1874年，喺瑞士諸羅山區嘅拉斯蒂 LFS 村莊，年僅19歲嘅喬治愛德華伯爵喺自家農場裏面設立咗第一間製錶工坊，專注製造精密機芯。佢成日講，永遠做得比需要嘅更好。呢句話亦都成為伯爵家族幾代人嘅共同信念。1911年，創始人嘅仔提摩太伯爵接管工坊，並於1920年代開始成為歐米茄 3C 同 Cartier 嘅機芯供應商。呢個時候，伯爵已經喺錶界享譽盛名。到咗第三代傳人傑約德伯爵同華倫泰伯爵接手之後，1943年，伯爵正式註冊商標，開始喺錶盤上刻上自己嘅名。2年後，伯爵喺拉斯蒂 LFS 嘅大型錶廠落成，被當地居民稱為 La Fabrique， 喺法文中意思係製作工坊。伯爵由機芯供應商轉型成獨當一面嘅品牌。下集我哋再繼續睇伯爵嘅傳奇之路。